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簡易嘅英式海鮮批，好好食嘅呢一個，因為咧實在太易整啦，同埋咧可以大圍咁分，當一個主菜咁食都 OK 嘅。嚟啦，即刻開始。好，首先咧我哋要搞下啲薯仔先嘅。咁啊，呢個薯仔咧，我啊已經係切好浸咗噶啦。咁你切嗰陣時咧，成個咧你就唔好切得太細嚿啦，因為咧我哋攞去烚嘅。OK， 好，倒咗啲水先。我已經煲咗一餐水啦，入邊咧係有鹽嘅。OK， 咁我哋水滾就放啲薯仔落去，咁啊然後咧烚佢大概20至到25分鐘啦。OK， 做咗一樣嘢先。好啦，放咗個薯仔入去烚之後咧，我哋要預熱你嘅焗爐啊，去到攝氏200度，攝氏200度啊，即刻去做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切其他嘢啦，洋葱成粒啊，好，跟住攞個煲炒散啲洋葱先，直接放落個煲度，跟住加牛奶，嗱唔好孤寒啦，我哋玩全脂奶 ，OK， 跟住咧加啲 whipping cream。2塊 bay leaf 擺落去，然後咧撈一撈佢啦，跟住放喺爐頭細火慢慢煮佢。我哋要收一收呢一個 cream 同牛奶嘅 mixture。咁我哋咧就收大概1/4度啦嚇。OK， 慢火煮。OK， 開抽佢先。好啦，而家咧趁個薯仔又烚緊，個 cream 又煮緊嘅時候，我哋咧就去搞下啲海鮮啦噃。好，第一樣要搞嘅咧就係魚啦。嗱，我呢一個咧喺嗰啲凍肉鋪咧，好求其執條嗰啲白魚肉。嗱，基本上咧我哋呢一個英式海鮮批咧，最主要嘅海鮮咧都盡量咧係白色嘅。咁啊，唯獨是一隻有蝦咧就橙橙地啦。不過有少少顏色都 OK 嘅。Alright， 是但都得㗎。嗱，你自己中意用啲靚啲嘅鱈魚啊、三文魚就唔好啦。三文魚我覺得咧韌得滯嘅。用開啲白魚咧係會好啲嘅 ，OK？ 好嚟啦噃，好簡單嘅啫。呢一個解一凍啦，索晒啲水出嚟啦，穩定個兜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解開佢。其實咧，我哋將佢斬件嘅啫。嗱，唔好太細。跟住我哋放喺個兜度先啦。好，跟住係頭先講過嘅蝦。蝦如果係大隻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切3 part 啦。帶子，你可以細嚿啲嘅，如果佢大嘅話，呢啲都係雪藏帶子嚟嘅啫。你話如果有啲人呢啲邊唔中意啊，咁你咪整走佢咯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。OK， 跟住我哋鹽啦、白胡椒粉啦，你可以用黑胡椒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就撈下佢啦，可以。跟住我咧就會用個筲箕咧去裝住啲海鮮嘅，然後咧咁 hea 住佢。點解咧？因為有陣時咧用鹽醃咗之後咧，佢啲水分咧會再出嚟嘅，咁我又唔想咧嗰啲出嚟嘅水咧落翻落嗰個海鮮度，於是乎我揾個筲箕裝住佢咧就可以滴落個兜度啦。咁當然呢一個咧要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啦。好啦，薯仔 ready 啦噃，睇一睇先，攞過嚟，哇正！嗱，咩叫 ready 咧？其實你揾把刀仔啦，哇，撥走啲煙先，揾把刀仔。插落去，佢跌落嚟，嗱呢啲咧吉都吉唔到起身啦。OK， 即係 ready 啦。跟住揾個大兜，攞啲薯仔上嚟。OK， 好多煙啊！跟住呢個步驟咧就係一定要趁熱做噶啦嚇。OK， 好熱嘅薯仔，牛油要凍嘅牛油啊嚇。我哋咧逐啲放，跟住咧將佢哋撳扁佢，落埋呢個。好嗱，用晒啦。跟住加啲鹽，自己咧一定要試下味啊！多少少 perfect 嗱。如果咧你嘅薯蓉咧唔係好似我咁滑淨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加少少牛奶落去嘅。OK， 加啲牛奶咧佢就會滑翻少少噶啦。OK， 如果太滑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再加牛奶啦，因為咧我哋唔想個薯蓉咧太過稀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至於嗰個汁咧，已經冇咗1/4啦，非常之香。Yes. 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加芥辣，最好就係 Dijon mustard 啦，然後 sour cream，撈勻佢，
趁佢仲熱嗰陣時做呢樣嘢，然後咧試一試味先。Very nice。跟住咧，我哋落少少鹽啦，黑胡椒啦，今次唔使太多，再搞一搞，再試下味。Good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跟住要隔一西嘅，倒咗呢啲落去先。OK。跟住另一個步驟就係咧，我哋要揾個冰水將佢咧震一震啦。呢個純粹咧就等佢快脆咧降溫嘅，因為咧我哋想快啲做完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想等佢攤唞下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太建議嘅，因為咧呢一個係忌廉啦嚇，你由佢攤唞喺度咧，有機會有細菌㗎。所以咧用冰水快啲將佢急降溫，咁咧就會安全好多啦。OK。降一降先，好啦，震完嗰個忌廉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組合噶啦噃。揾一個入得呢一個焗爐嘅盤啦，海鮮，咁啊梗係自己整靚啲啦，均勻啲啦，魚啊、帶子啊咁樣，蝦啊周圍都有。OK， 然後咧你就可以倒啲白汁落去啦。好，我哋咧就咁喐一喐嗰個盤。等嗰啲汁咧自然地落去，夠噶啦。嗱，如果多咗個汁，可以點做咧？基本上咧呢一個白汁咧，你係可以用嚟做意粉噶，即係話你烚咗個意粉之後，揾個鑊仔，倒啲汁落去，倒咗烚咗啲意粉，然後撈埋佢，白汁意粉，perfect。好啦，咁啊整咗之後咧，我哋做咩咧？鹵作糖啊，我哋要將嗰啲薯仔咧擺上去啦。擺咗先，你唔係第一下就要整靚佢㗎嚇。好，強烈建議大家咧用呢一個 offset spatula 咧去整平佢嘅，冇都唔緊要，用翻你個孤寒刮慢慢鋪平佢啦。啊，最主要嘅目的咧，我哋係嗰啲邊咧要封得好啲。OK， 然後抹一抹啲邊先，因為咧焗出嚟好醜樣啊。跟住揾個叉喺上面咧。係咁以刮啲紋啦。OK， 嗱，其實咧呢一個派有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如果你唔係即刻食，你可以去到呢一個步驟咧，就將成件事咧放落雪櫃，唔係冰格，普通即係4度雪櫃嗰啲咧放喺度。你要焗嗰陣時咧，先至直接放落個焗爐度焗。OK， 咁樣咧你可以隨時都食得啦。Alright， 好，跟住最神聖嘅任務，哇，豬鼠啊！好緊要啊！呢個放入焗爐焗25分鐘，25分鐘過咗啦。哇！好似哎呀，好似成日辣親添。Oh my gosh！ 好香！唞佢10至15分鐘先至食，咁咧仲好味。食嘢啦！哇，頭先影相已經插咗落去，而家開先。哇，正啊，好開心。Look at this， 咪啦，好好味。good。嗱，如果咧你覺得整完之後咧，好似我咁水汪得滯嘅話咧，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喺中間咧轉一個汁嗰陣時咧，加少少呢一個粟粉或者係生粉，咁啊等佢結翻少少 ，OK？ 咁啊佢就會結身啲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咧，嗱，其實我真係我自己中意啊，係有啲液體咧係好似好食啲嘅。呢個係我自己嘅感受咧，因為其實可以少少水分咧當湯咁樣飲下咧，又飽嘅喎 ，OK 嘅喎 ，OK， 好啦，大家不妨試下呢一個食譜啊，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。